九廣鐵路一列工程車清晨喺大學站附近撞向另一列正在維修路軌嘅工程車，證明室維修人員受傷，火車服務一度受阻。九廣鐵路正調查事件嘅起因。黃傑偉報導。意外發生之後，兩部工程車都停咗喺路軌，其中一部車頭玻璃碎裂。事發喺清晨5點左右，一列駛向上水嘅工程車去到大學站同埋大埔站之間，撞咗埋停喺路邊維修緊路軌嘅另一部工程車。工程車上4個維修人員被撞傷送院，呼藥後已經出院。受到意外影響，上晝5點半到6點4，火炭以北嘅下行線列車服務要實施單軌雙程行車。大約有1000個搭頭幾班車嘅乘客受到影響，部分乘客要改搭的士。九鐵事後安排另一部工程車將出事嘅2列車推離現場，列車服務喺7點之前恢復正常。無線電視記者黃傑偉。